呢個肉身只不過係臭皮囊，係一種束縛。我哋使乜理我哋嘅身體？咁我想同大家講，呢個其實係修行路上嘅一個最危險嘅一個誤解。我哋道家成日講性命雙修，乜嘢係性？佢所指嘅就係我哋嘅心神，我哋嘅靈魂。咁乜嘢係命呢？就係我哋呢個身體，佢承載住我哋一切生命嘅根基。性同命呢，就好似一隻雀仔嘅一對翼，佢係缺一不可。若果只修心而唔去養好個身體，就好似隻雀只有一隻翼，無論如何點樣用力呢，佢都只不過喺度原地打轉，佢永遠冇辦法飛上天空。有人會問，咁到底乜嘢係執着？為咗滿足慾望而去放縱身體，呢個係執着；為咗一啲口腹之欲去亂咁食嘢啦，暴飲暴食啦，為咗感官嘅刺激啦而去捱夜啦、透支啦，你將身體當成咗奴隸，呢個並唔係一個尊重。我哋呢道家成日都會講五臟六腑各有其神，你嘅心、肝、脾、肺、腎，佢哋唔係一塊冇生命嘅血肉，而係一個神聖嘅內在嘅星神，共同去組成咗你身體一個小宇宙，日夜不休咁樣去運轉。因為燃燒咗自己，先至成就咗你喺每一次嘅呼吸、每一次嘅心跳同埋每一次嘅感受啦。我哋對待佢應該好似天地之恩咁樣去敬畏。咁喺《呂祖無極寶懺》入邊呢，就一早就講咗呢樣嘢：人之一生，何今至長？身雖為累，疾道之機。此機一失，復墮輪迴。就係講緊我哋呢個獨一無二嘅身體，你點能夠去自我傷害呢？佢雖然有陣時會帶俾我哋疲憊啦，同埋一啲嘅病痛，但係佢係我哋修道嘅唯一嘅根基。如果呢個根基一旦失去咗，我哋攞乜嘢去修行？若果我哋冇咗呢個身體去修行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墮入無盡嘅輪迴入邊。所以愛護你嘅身體，並唔係執着，而係尊重你嘅生命。尊重生命唔係貪戀，而係對道嘅敬意。